我喺大學讀呢個教育嘅時候咧，曾經試過有一科咧，就係點樣去評一堂好唔好咧？佢就做咗大輪嘅研究，即係一個非常之深入廣泛研究，就列出好似有廿幾個項目，就認為咧嗰啲咧喺課室裏邊咧應該發生得越多咧就越好嘅。譬如教師嘅微笑，你有拍？譬如教師同學生有對話，你有拍？即係學生嘅講嘢。譬如個教師有啲咩身體嘅動作，你有拍等等。咁啊列咗有廿幾項，然後咧我哋去觀課咧就剔下，望住個教師笑，喐手，學生講嘢，咁啊剔完之後咧就計分啦。分數越高嗰個教師咧就教得越好。你話得唔得嘅？佢嘗試將佢量化啊嘛，將佢即係所謂即係科學化就咁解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咁即係話俾啲新嘅教師聽嗱，你聽嗱，你要上堂你要注意做呢啲嘢啊！如果你忽然間發覺，咦，我成3分鐘冇笑過咯喎，咁你記得嗱，我哋喺呢個